歡迎大家收睇呢一場開幕對決，各隊咧開始嘅時候充滿希望啦。呢一份希望視乎今日嘅結果，可能會持續落去，亦都可能消失，就睇下嗰會變成點啦。好壯觀嘅景象啊！觀眾席上面嘅球迷咧，等呢場波等到頸都長啦。開波啦！英格蘭對住加納，有機會啦！係咪越位啊？係啊，冇錯啊！算係成功阻到人啦嚇。拉舒福特試下傳啦，頭槌！喂 ，Keyman， 你覺得今場波咧邊個球員係最重要啊？嗱，布卡約沙卡，臨門嗰腳唔掂啊！英格蘭呢個反擊相當之 sharp 啊！一腳傳入去，蘇利文啊，對面後防都應該嚇到飆咗身冷汗出嚟㗎啦。今次未能夠得手啦，不過球隊應該都會再接再厲啊！睇嚟都仲好有機會嘅。碧咸、史東斯傳波出去，一腳靚波啊！祖迪比寧咸睇嚟就個心多舒服過應該。嗱，其實個諗法唔錯㗎，走位都幾好，可惜比波嘅質素爭啲啦。哈利簡尼，哇！一腳射波，哇！好波，真係相當之神奇啊！搞掂啦！有姿勢又有實際。嗱，你攻擊唔入咧，就代佢哋陷阱啦，又俾佢哋反擊成功。攞到個好開始啊！呢下救命啊！做得好啊！成功過到人啦！一下橫傳入中路，穩穩陣陣啦。布卡約沙卡，比賽已經過咗差唔多1/3啦喎。哇，傳得啱啱好，反攻機會嚟啦！守得好好啊！祖迪比寧咸、布卡約沙卡傳埋去啊，好高啊！踢走個波。哇！龍門之後應該請佢食飯飲茶直落啦。傳上去前面，呢球傳得唔夠準噃。踢到而家都仲係得一個入波，而家嘅比數咧係1-0啊！而家嘅比數係1-0。史高斯好重要嘅一個攔截啊！救得靚啊！蘇利文啊，走到個靚位，揾到空位，穿埋過去。蘇利文啊，踢向龍門嘅另一邊啊！龍門話easy啦呢啲。球證明的即將進入下半場啦。目前為止咧得一個入波啫，比賽嘅勝負咧依然未定啊！喂，睇完上半場覺得點啊？呢個時候最緊要有鬥志啊！下半場希望有個好開始，要冒險一下㗎啦。英格蘭領先少少啊，半場比數係1-0。啱啱開場啊！英格蘭目前係領先1-0。睇實邊個喺前邊啊！傳波到啦，
喺側翼嗰邊攞到。蘇利文啊，反攻啊！湯馬士柏迪、佐敦亞優，係咪越位啊？冇錯，係啊！碧咸、史高斯，喺最重要嘅時刻啊，失咗水準噃。其實佢睇得個局勢好清楚嘅，係俾波嘅把握咧就爭啲過唔到對手啊！甩開咗，傳埋入嚟，埋門一腳，值得試下嘅。不過就運氣唔多夠。佢應該好失望啦，至少都中籠啊嘛！亞歷山大·亞諾特，佢嘅表情咧，經已係說明一切啊！唔錯啊！呢球波擋得好啊，將個波送去側翼，真係好波啊！俾佢捉晒路啊！好波，有機會啦！今次啊，輸俾後防球員啦，用力一腳，呢球啊冇乜威脅啦。呢啲咪炮彈射球咯，起碼可以引到對手後防出翻少少啊！有位俾波啦，喺咁關鍵嘅時刻都有咁好嘅判斷啊！佢嘅表情咧，經已交代晒一切啦。嗱，佢走位走得好好啊，不過我諗佢對於隊友俾波嗰下就唔係好滿意啦。祖迪比寧咸，機會嚟啦，差少少，不過就係差咗少少啦，都叫做夠膽起腳㗎啦，不過唔中籠啊！加納又換人啦。傳得到咧，哈利簡尼攞到波啦！呢個波唔錯啊 ，Keyman 有咩意見啊？如果我係教練啊，叫佢哋搶多兩球啦，安全啲啊嘛！呢個波唔夠力啦，想要個波又嚟唔到。蘇利文啊，碧咸俾人逼到實一實喎。閱讀球賽能力好啊預測到之後會發生咩事。好彩有佢喺度，加納追平嘅機會就可能渺茫咗啲，不過都唔可以放棄嘅。好近龍門啦，呢球射啦，可惜啊，入咗咪追平咯。最少領隊都有讚佢嘅，不過可以再接再厲啊！Substitution。加納等咗幾分鐘，終於可以換人啦。今日佢踢得係好落力㗎，所以咪搞到而家冇咩體力咯。揾緊機會傳波啊！夠晒警覺性啦！傳咗俾空氣，好高嘅頭槌啊！擋得好啊，救得好，簡尼都唔知點樣先能夠入到波啊！佢有機會表演下咯噃。佢哋揀開個短嘅，傳得好機會啊！夠晒穩陣。今場波結局會係點？都唔使問啦。哇！佢嘅技巧真係冇得彈啊！嗱，感覺上佢好似咧未掂到個波，已經知道要點樣射入去啦，真係犀利。剩翻時間唔多啦，呢球波會唔會決定到成場賽事嘅結果咧嚇？呢球波攞命啦！有咩慘得過落後一球啊？係咯，咪就係落後兩球咯。腳法錯噃，過咗啦。
一個傳中波，佢係真係唔想冒險喎。有機會突破。碧咸攞翻個波，祖迪比寧咸，呢球唔錯啊，好波啊！一腳踢走佢，球證睇一個標之後就吹雞完場啦。英格蘭達成目標，喺龐大嘅壓力之下攞到一個完美嘅結果啊！Keyman 波啊睇完啦嚇，成場波你有冇咩意見咁啊？英格蘭今日應該好滿意啦，呢場波對佢哋嚟講咧舉足輕重啊，能夠贏波證明咗佢哋嘅意志力啊！未來嘅對手真係要小心啲佢哋啊！我完全同意。好啦，今日差唔多咧就告一段落啦。